我就已經偷偷地打完個女 boss 啊！我俾人知你咩名先得㗎？我女經紀，咁我開始第2集啦，不過偷玩咗，好對唔住。呢度有啦，呢個太重啦，如果用呢個刀，我哋走翻俾翻落市先啦。第3樓。哇哦！哇哦！準備3槍人就換㗎啦。咁我揾啲人同我哋玩啊，準備要。冇事呢個，上面就有錢，係有錢嘅，我去翻呢個先。呢個隻俾咗，OK，翻嚟，點解點樣讀？我記得點樣讀，我試過啦。終於落咗嚟啦！呢層我哋攞咗3個鑽石，因為我哋咁唔知呢張人又換咗會點？你嘈啊你！咪嘈啊你！咪嘈啊你！講咩做咩啊？哇係啊！點樣做啊？喂，唔好嘈啊你！煩你！呢個應該係專長。我記得你。你嘈啦你，搞咩你？你教新人入門先啊 ！OK， 我哋撳加掣，有新。好啦。唔記得咗玩咗未？我係堅堅阿哥。Hello，我哋而家我就會做古詞噶啦。咁我哋講下邊啲嘢咯。我應該有啲嘢啊，因為有新嘅功能可以用。好，我睇下有冇嘢先。呢度咦有一大筆錢喺上邊嘅，冇錯啊。我哋收呢度咦有嚿嘢喺度。我記得可以穿牆，每條有個佢。咦，有個寶箱喎，睇下裏邊有啲咩先，有個鑽石喎。我哋講。係
你試下整個電掣裏邊有冇嘢？嗰個電掣裏邊有冇？嗰個電掣裏邊，我點樣？得喎！咦，真係有嘢喎！而家估中。我條死係啦，唔知出翻嚟啦，咁我哋好啦。哎呀，你出翻嚟先，你Queenie原來唔可以掂水，我哋呢度，你去翻山嗰度玩先啦。我哋呢度，係啊。好，我哋一齊去山度啦。喂，玩緊佢。但係搣嘅你，哎，玩唔過。好，今日我哋去咗呢邊先，係咩嚟先？呢個女廁入得。呢個係黃色嘅嘢啦，咩得？點樣㗎？個鏡裏邊有坑渠咯。哇！好多蜘蛛喎，照佢就會死㗎啦。你教水啊？呢個係咩嚟嘅？你就係幫個仔睇。咦？上面啲水冇咗。上面水冇咗喎，我水冇晒啊！跟住個廁所上面有鑽石，你見唔見到啊？見到，咁你上翻嚟先啦。我拎埋啲錢先。你跌晒。呢個坑渠，我見到應該係 Y 大陸。呢個得嘅，你點樣做？咦，裏邊有個，你入去，因為入到去應該，入到去會，你攞個鑽石啊？唔應該落去啊，嗰個水下邊嗰度。水下邊嗰度咩？喺下邊呢度啊，應該得嘅。鑽石先咯。我哋呢層嘅第一個鑽石。好啦，我哋夠啦。你喺邊度？有啲快走喎。你又攞一個手匙。咁類似點都冇用啦。我幾行？我有個鎖匙，所以我開。我唔睇冇嘢嘅。如果真人又會係用，假去跳過呢啲嘢，如果真人又會係用加呢啲嘢。咦？我又跳過啦，點樣睇呢啲嘢？好，我哋睇下去邊間嘢先咧。我睇下呢邊先，因為呢度有全部幾度邊度？等一陣咯。睇下嘅，我喺度先。呢度睇呢度裏邊，我睇下呢度裏邊有啲咩先。我睇下。哇！
哇，係 boss，有 boss 啊！佢攞住一遞，係2樓嘅遞，即係下一層係2樓啊！睇下可唔可以入去嘅先。睇下可唔可以入去？呢個有鎖匙嘅應該。誒，呢度有嘢喎。睇下歪仔歪啊！個歪先。睇下嗰邊有冇嘢？你知啊？睇下。O.K. 睇下我先。好，繼續等我。O.K. 我頭先攞個00喎，00睇下邊個階磚嘅先。呢個應該係階磚嚟嘅。你個俾我，你個咧，好。你去啦，我諗辦法好啦，我就關我事嘅呢度。咦？兩咗時有嘢嘅喎，點樣攞咧？我哋拎咗呢個先咯，明顯啲嗰個。哦，你會食成汁咁樣攞㗎？有鬼啊 ！O.K. 點樣啊？喺邊度我哋？喺度你後邊。鬼嚟啊！打爛咗喎！我成日呢個打爛後邊嗰個牆，我嗰個鑽石嗰個你打爛，用佢打爛。有鑽石喎，你用佢打。你話其他嘢打爛咗。如果打，哎呀，冇先。哎呀，冇咗。我應該點樣可以打？咦？呢可唔可以用歪仔打爛？係喎，有機會。我想打爛，可唔可以打爛呢啲劍嘅先？咦？咁樣我都係。原來呢？咁啊！原來可以真係可以打爛喎。嗰個佢哋去鑽石嗰埲牆，咁咪可以攞到嗰個鑽石咯。你揾到一層嘅，就係2個鑽石，咁個藍水味嘅，地質係黃色，呢個最甜。好咯 ，OK 走啦。嚇有冇啲神秘先？其實頭先嘢都好神秘嘅咯，我覺得。我哋嘅橙係紅心，心應該係因為隔離線。紅心呢邊，你入去。咦？呢件衫應該有魚槍可以拉整。咦？好提議喎！咦？真係可以啊！睇下會有啲咩先？哎呀，算咗先真係。哇！得啦得啦，點咩發生？咦？嗰個門嚟㗎！等你嘅神秘有鑽石啦，有鑽石啊！我哋一陣間先拎嗰個寶箱先。我哋有呢層嘅3個鑽石啦。個寶箱裏邊有啲咩先？哇！有好多錢同埋一粒珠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就開咗呢個鎖匙先啦。應該卡住咗喺度啊！哎呀，飛嘢，一定有鬼跟住佢啦！睇下佢，你先拉呢個嘢。咦，後邊有呢個掣，睇下咩？打開咗啦！好多錢同埋，應該呢度可以翻，應該呢度先。咦，唔係喎，呢度塊鏡。咦，有水喉，有水，有樽凳喺度，即係佢個水喉喺呢邊啦。咦，係喎，
面咧，因為有鑽石啦。咦，出翻入嚟啊！哎呀，幾多錢啊？咁我哋去翻呢隻牛仔嗰度咧，呢度咧咁就好多錢啊！乜個綠色嘅？哎呀，呢支細粒鬼喎，細啲嘅都係。呢個咩嚟嘅咧？同本中嗰啲差唔多㗎咋啦。咦？咁一吸就入去㗎咯喎，咁好容易啫。係咯，冇天然石。有翻個排線嘅鎖匙啦。咦？我要試下吸呢啲後面有嘢嘅。呢樣嘢有好多錢。有冇嘢呢度啊？呢度有嘢喺度。有冇錢啊？可唔可以閂翻嗰度先？因為你開嗰度唔要閂翻。我哋去。啱啱。我哋咦？等一陣。呢個好似同我哋頭先嗰個差唔多係神秘門裏邊有冇神秘嘅先入門？你講係神秘，因為我哋搞到食鬼先多咗錢啊！有道理。首先我哋揾葵扇啊，就喺上邊。禮物好啊，今次係咩？吸晒啲嘢下面。哇！唔見咗喎，點㗎？咦？真係喎！係咪要吸佢啊？喎，老鼠啊！東西老鼠喎，兩隻東西老鼠啊，有三隻啊！你識個無限復活嘅，你唔使擔心。你打有錢嘢嘅人。全部都係用晒古樹，但係睇下個 boss 嘅應該係你打噶啦，你係，不過你應該係兩個一齊打嘅，係，好似啊，呢個冇鬼啊，呢次係。卡，哎呀，呢個硬頸嘅喎，一定有鬼啊！硬頸，咁係照唔到佢哋，咁點樣乜球？哦，照到佢喎。我哋可以用其他鬼咧打落佢度，我可以咁用其他鬼。好啦，呢就死緊啦！有其他啲小小鬼，有其他就呢啲大嘅撞鬼。咁我又去其他嘅燒。
啲嘢我頂住。我頭先吸咗，因為我冇食鼻嘅咧。我哋應該喺呢度，因為我哋應該都食呢個啦，好啦。食嘅嘢，冇得行。咦？點解咁樣嘅呢度？係咯。點啊？好，搞掂。咩事啊？我哋開電啊，冇事。刪咗，吸呢度嘅，呢度係咦？哦，可以喎，我翻邊就得啦。我入去咯。咁玩啦，好啦，我哋開呢個夾萬啦，睇下裏邊有啲咩先。應該要多個鎖匙啦。呢個睇下裏邊，仲應該係大公司網嗰個 logo 啊。有可能係嗰個波士啊，嗰個鎖匙。我記得嗰度有嘅，但上面嗰度有啲毛巾，同埋嗰度有個窿。我哋上去上邊揾啲，睇下可唔可以跌落嚟。咦？咩事啊？咩個劇情嘅？哎呀，唔出手，咩嚟㗎？紅色鬼？我諗你個見過啲，你出嚟啊！紅色鬼喎，你出嚟啊！同我一齊嚟。係咯，水裏邊啊。好，我哋上去啦。咩事啊？咦，我上咗去喎，上嚟啊！而家，哎呀，逆咗，點解落嚟啊？我唔該你上嚟啊！我哋打半個小時。呢個係捉咗佢啦。真係唔識鬼喎！你喺邊？咁樣出嚟。呢跳就可以整到佢震嗰時冇效啦。兩個一齊落咗條尾喎，應該有條尾啊！哎呀，震一下。係點㗎？你出你死。冇味啦！係咯，咪剩我住。好啦，我哋就去翻嗰個boss 嗰度啊！唔好嘈啦，我試仔。呢個唔開咗？咦，開咗喎！
後邊有嘢喎。你翻返嚟呢度，睇下先。應該入到嚟，要褪前少少。好，俾我開啦。你嚟啦，我哋翻嚟咯。咦，有個鑽石喎！我哋有4個鑽石啊喺層裏邊。我哋走啦。好啦。咦？但係我記得有個花槽㗎喎，可唔可以入去嗰邊嘅咧？我試下。好啦，我哋試下。咦，有水，所以我死咗。不過呢個冇開喎，有水。你使用呢個入去。因為呢個冇開啊，你使。嚇？哇，好高啊！咦，有坑渠啊！入咗嚟呢度喎，因為呢個真係呢度呢間鋪頭上邊喎。咦，下邊有啲咩？上到嚟喎，呢度咁高。咁啊，我自殺。我哋打 boss 啊！唔知邊個打，我哋兩個一齊打。喺度個 boss 在裏邊嘅。我睇呢啲啊，我有水啦，重要嘅嘢都唔喺。哇！佢入嚟打喎，嚟打喎，佢有把槍喎，同埋個眼鏡，大肥豬。點樣死嘅？有水槍啊！哎呀！我出翻去啊！大隻適合俾我打喎，適合俾你打喎，可以打得死你喎。好，好大隻，細細嘅唔係，大隻可以。我點解打嘅佢個頸？碌過去我面前，大隻做咩落啊？4隻，下一次就打得死啦！我都唔明點樣打呢個 boss 啊！我識穿眼鏡啊！嗱，插口佢。接濕水。好，吸咗個 boss 啦，咁個 lift 掣啊，你收埋嗰個 lift 掣邊？咦？佢拎住啦，有個 lift 掣啦，仲有喺度。好啦，呢個裏邊有個嘢咯。咩？好啦，白色嘅咩嚟啦？冇嘢啦，我哋走啦。其他啲鑽石邊咧？呢個裏邊。你漏咗，因為你漏咗我哋啊，所以佢唔俾我哋出去啊。boss 仲係嗰個。其實我哋可以行去2樓喎。我哋可能冇其他鑽石嚟講先。得，睇過。
冇得開喎。咦，開咗啊！可以跳嘅先。你走咯。好。死都走咯！我哋翻返去，我哋爬啦！嚇死我啦！我哋放翻嗰啲掣啦。好，我哋爬翻去。我睇下呢個其實我哋啱嘅先。好，你搞嘅先。乜嘢嘅？哇！你翻嚟。好，翻嚟。咁我哋就去食極味啦。唔係 B 啊！我哋嗰次話唔使翻去喎。去咗2樓。啊！點落去？呢個圈應該就係你講啲食飯。我哋唔去。我開到。我哋落翻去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落翻去先啦。我哋落去睇下有冇神秘嘢先啦。哇！又喺呢度。咁點樣先至會落翻去啊？好。好，我哋。轉寫嗰度，你拎咗未啊？我未啊。咦？呢樣嘢碌咁啊？原來大家唔見開得喎。睇下先，有冇嘢先？咁神一定有嘢嘅，睇下唔啱轉寫我哋啦。好喎，真係有轉寫喎。得啊！繼續錄嘢先。邊有轉寫啊？係喎，阿姐。我又係 Y 仔啊，係。我中意叫呢個仔 Y 仔，因為佢要用 Y 仔出嚟嘅。我咧行呢間房裏邊。睇下先。呢個樓梯嚟喎。呢下邊有個仔。我去打下呢個嘅嘢先。真係有喎！集片我哋啊！咦？太大。錢啊！係有咗多集個面具喺度，仲有多集錢。我知點解咧，因為佢唔想俾我哋呢度俾你。有多集錢喺張台度，多集錢喺張台度。呢個新來啲有神嘅。呢
條有鑽石點樣嘅咩？我而家呢個樓梯入邊會揾鋪就記得哦，咁都好。我想你，我點解邊個鑽石嘅咧？都咁樣都食到個蜘蛛，犀利！好似係冇嘅，有冇一個？好咯，定係用筆洗會令到呢個嘢有。我哋行上去啦，呢個水喎邊啊？你可以入去喎。咁啊，一定係咁樣去拎個鑽石噶啦。係啦，係喎。我就拎到個鑽石啦，剩翻一個就可以拎晒全層嘅鑽石啦。你試下。我喺呢度，佢又咪見到一個海獸幽靈啊嘛。好，我哋入去呢個大門口啦，其實呢度都可以啦。好啊，呢度嘢阻住晒，有道門我入唔入去啊？你入，我可以入。有鬼！呢度得飛啊！我哋吸晒佢入去嗰啲窿就會有獎咧，其實。哇！喂，我做緊嘢㗎。呢個嘢，即係。爭呢個白色波咯，真係會喎！你咩事啊？諗住我唔知應該攞錢，係咪機會用嘅咧？我知啦，我知佢嘅，我睇佢可以打爛呢啲。我有大沓錢喺中間啊！呢個窿成得一個，有幾個地第一方，都未走啊！好啦，行啦。我哋去嗰度嗰個餐廳裏邊，跟住有廁所喎。我試過咁樣先可以攞錢。哦，應該可以做爛呢個嘢嗰啲。我哋去呢個門。咦？唔係喎，有陣㗎。你放咁多錢喺度，我哋入去。呢個有嘅，燒就嚟。呢度應該係喎。可以試過，有個水管喎，入去先。啲咩事？好多包啊！
你咩食？因為我想都食嘢。你今日啊，你成日翻我度間房。好，呢度我灣仔呢度先，行嚟先。呢個灣仔喎，灣仔呢度。呢個公子，一定有擺。似有鑽石咁樣，有打石嘅，有鑽石。一個打完咗，我哋有第二個鑽石。好啦，我哋行。呢個就係女廁，呢裏邊應該係一個食飯嘅地方嚟嘅。出邊有嘢喎，有個錢包喎。係我哋前面先揾。其實而家揾咗佢先好，因為我哋冇開關，可能時間喺度。咦，我好似有蝦渠。係啊，你去。好啦，去。咦，係啊，嗰度有蝦渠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咦，係喎嚇，我咪上咗去。有個錢包，嗰個錢啊喺入面度拎啊！一睇下佢。同埋 game， 你知唔知 game 名嘅真名係叫一日啊？陳學一。我姓陳嘅。係啊。我個 channel 名叫咁得擺。喂，睇嚟呢度食緊嘢食啊！我應該好唔開心，因為我哋佢食飯嗰時，我專騷擾佢哋。我幾多隻啊？我嗰個我幫佢拎個心先。得啦。佢哋平時都可以背脊出。即係互相睇我哋嘅背，好多煙喎，應該係廚師整緊嘢啦。廚師應該幫事啦。係咯。哇，好多煙啊！我吸走晒佢哋先。應該喺裏邊煮緊嘢啊！係我哋見到佢啊！係啊，應該幫事嚟煮緊嘢喎。啊，唔係轉嘅。我就試佢先，我試下吸佢。點解佢？我掟佢先。真係你擋住我射啊！我整佢停住先再射。哎呀，對唔住，我跣咗手喎，入咗去嗰啲水度。餐入裏邊，啲嘢食下，我幫你整一下。個雞大雞，好大隻雞喎！大雞翼，唔係一個全隻雞嚟嘅，係一個雞翼。
真啲又冇俾人做，應該頂咗下先。我哋唔好俾佢中，佢自己打自己嗰時，之後我哋就可以射雞翼。哎呀，唔好啊！我先走啊！好啊！咁咪釣魚啦！你要快啲走喎！我食魚先。啊，咁樣打唔中嘅，打到啊！打錯咁渣，寫拎心啊！你都行啊！我陪住你喎，我幫你頂啊！咁咪咁啦，反一陣我揾條蛇啊！好，你冇掂咗，冇掂咗，我有，水好多血。敲住個牌，我牌魚，好，多謝。拎隻魚，掟咁高㗎，你唔好咁樣而家死啊嘛！我就唔應該而家射，你又要射，掟呢度又射，我哋佢嗰時我哋先至射佢。啊，咁我都有咩？咪射中㗎。隻魚啊嘛，好，拎住隻魚就好啦。咁我唔好拎住隻魚啊！你咁渣！算啦，想幫你做會。行去嗰邊，你又去嗰邊，冇咁蠢啊！已經知道你好蠢啊！你，哎呀〜
備好啦，行啊！隻魚咧，拎啦！唔知啦。哎呀，隻爬啊！隻爬喺度。好。哇！有3個心喎。唔知。我拎唔到啊！我試下先。有老鼠喎！哎呀！點啊！哎呀，走咗啦！啊！算啦，之後你個咗面啊！我想嘅喎，點解我有一陣有啲芝士喎？唔知佢會咪放咗隻芝士喺度？遠啲。我哋行走去呢邊。嗱，等佢食緊芝士。係。哎，得㗎啦。係啊，希望好多老鼠嚟啊！哎呀，好難啊！又錢，不過老鼠唔見咗啦，佢死咗，咁咪掉咗佢。行啦，去咗邊啊？點解廁所先？啊，掉咗喺呢度。裏邊，哎呀，呢樣嘢可以整下佢叫，冇啦，你打死人先啦！有咩？我喺個門裏打過一隻照呢個老鼠。OK。應該係個鬼間，咦？隻老鼠係鬼嚟啊！間嘅拎咗你，有咩打鬼？好惡劣！出嚟啊！等翻嚟，呢個新鬼，黃色，下隻係咩色啊？我等。幫我打，我幫佢放到咗。打嚟咯！俾我打，我照你啦！俾我打呢個，我唔知邊個打。我唔知㗎。俾我！點解邊個手？你冇喐喺度，我叫你吸我冇？得。得兩隻嘅啫。佢中間個位嚟嘅。我覺得啱，我覺得啊，我覺得，點會？真係，佢將個咁樣開出，你睇佢而家廁所嗰邊，廁所邊邊啊咋？呢度啊，我入去嘅，阿媽，喂，打我喎，我過嚟呢度，我都係，另外
乖整啊！貓活，喂！哇！哎呀，接位啦！哎呀，最高嗰大係真嘅，隨便照中。呢個我攞嘅，我嘅，跟住就我呢邊啊，呢邊，嬲嘅。做朋友聽過，我哋唔見啦。我唔諗，我唔知啦。我哋使唔使？我咪先。嗰邊日先，好。我暫時就未覺得我係第一次。錄到呢度先好。嗱，全部我哋今日就玩到呢度啦。我哋下一集咧就有可能揾埋啲鑽石，跟住打下一個 boss 啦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